今日啦就同朋友嚟到尖沙咀一間超人氣嘅串燒店人生有限杯，佢啲串燒咧好誇張，好靚噶。呢一度嘅環境啦超舒服啊，仲好乾淨添，仲有室外嘅地方啦，氣氛咧夠晒超啊，而且咧仲越夜越多人，好熱鬧噶。佢咧假期咧仲開到凌晨添啊！呢度嘅串燒咧好抵噶，我 order 咗佢哋咧好多人氣嘅串燒啦，仲有好多嘢食添啊！荔枝豚肉卷。我咧就特別中意食呢一個咧荔枝豚肉卷嘅，因為咧好抵食啊，15蚊一串有4個啊，而且咧仲甜甜地嘅荔枝啦，就有我最中意食嘅豬腩嘅焦糖菠蘿鵝肝醬多士，哇！呢一個咧完全咧真係罪惡感爆發，我次次嚟咧都點去食，超正啊！哇！你估唔估到係咩啊？你以為係燒薯片咧？唔係啊！呢一個咧係鹽燒嘅鮮雞皮，係咧我揀咗傳統嘅，咁佢咧就外脆啦，內軟唔會太乾真真啊。咁佢都有新款嘅，新款食落去咧就好似薯片咁樣嘅味道。哇！蟹粉豆苗啊，犀利啊！哇！好多咧黃金色嘅蟹粉喺度啊，仲有啲豆苗咧好新鮮，好脆落，食落去咧啖啖咧都係蟹粉啦，同埋豆苗嗰個味道，哇！正到爆啊！哇！免治雞肉扒啊！個免治雞肉扒咧實在太好味啦，一定要點啊！甜甜地啦，仲有少少鹹鹹地，再加上蛋黃醬同埋嗰個免治雞肉扒裏邊啲肉咧又夠 juicy 喎，哇！好食到癲啊！呢個墨魚滑紫菜大蝦，佢咧係咧將佢咧包埋咗一齊咧，整埋一齊，然後咧去炸同埋燒啊！簡直呢一個咧係好特別，好有創意，同埋咧仲好滋味噶。啊！串燒菠蘿聞到咧就香噴噴，好香嘅菠蘿味，仲聞到啲甜味添啊！鹽燒雞腿啊，食落去嘅時候咧，其實裏邊咧好 juicy 噶，你見到咧佢仲有啲少油光咧咁樣滴落去啊！韓風燒牛肋肉，好香咧嗰個牛肉味道，而且咧仲好 juicy 啊！再加上咧佢有少少咧鹽嘅味道咧，哇！呢個味道正啊！鹽燒西班牙五花腩，哇！食落去咧係超香啊，仲好 juicy 添啊！哇！仲有咁大杯嘅手打檸檬茶。最後咧，一定要試埋呢個港式蜜糖多士夾雪糕，哇！簡直係大滿足啊！好味啊！外面脆咗啲蜜糖，之後個雪糕咧，仲係咧好多啊，好滑啊，層次感超正。呢度咧真係性價比超高，款式又多又好食，仲好有水準，全部都高質素噶。真係人生有限，但串燒咧就可以無限。食咗咁多嘢，你估下幾多錢啊嗱？尖沙咀咧揾串燒店嘅時候，記得 book 埋呢間人生有限杯啊！記得 like 同 follow，仲有留言喎，下次見。